嚟，阿哥哥開麥啦。嗱，姐姐我放你落麥啊。哦好。阿哥哥咩事啊？哥哥。我这个我感觉我自己的感情出现了问题呢，就是比较，说不好听点呢，就是我的脑子好像，就是大概。我怎么感觉你好像正业啊，还是俊仔啊？不是，是这样子的，就是我覺得係個俊仔把聲。我是这样子的，我大概是2年前我在我们当地这边，就是说跟我们当地的一个女的，相处认识了大概有1年，也是在一起了很久了。然后呢，因为我这边的家庭原因，就是不太喜欢他过来，就希望我找那个比较单位好一点的。然后呢，就是我这边也安排那个相亲了。然后呢，他们那边的话，他就是我们分了嘛，那边是和平分手，但是微信那些都没有删掉。然后呢，我这边也有那个家庭这边了。然後呢，對面的話，他還不知道我有，我也沒告訴他。阿哥哥，我怎麼稱呼你啊？你叫我小陳就行了。哦，你能講白話嗎？啊，說普通話可以嗎？你可以說粵語啊。就是你不太會懂講廣東話，是不是啊？我可以講嘅，但係咁你講廣東話啦吓。係。即係我啱啱大概係聽咗一下你嘅情況，係咪你而家係有一個女朋友，跟住之後咧就對方家境唔係好好，跟住屋企人叫佢去相睇咁樣係咪？叫你去相睇咁樣，跟住咧就相睇咗之後咧就相睇個姐姐係唔知道你有女朋友嘅係咪啊？即係大概係咁細嘅，我相睇之後呢，但係呢我前任嘅唔知道我結咗婚。前任唔知道你結咗婚，你嗰個結婚嘅嗰個係相睇嗰個人係咪？唔係，即係我意思講，我前任嘅唔知道我結咗婚，我結咗婚嗰陣呢係個屋企家庭嗰邊識咗個。識咗之後呢就起埋一齊啦，但係呢我前任呢佢唔知道結咗婚，咁尾之後呢佢硬係好掛住我哋都好掛住嘅。即係你都好掛住佢嘅。對，係。但係呢我屋企嗰邊嗰啲真係相睇又真係感情真係冇幾好，真係感情又好，表面上係好嘅，但係實在呢真係冇咩嗰啲啊，冇有自己嘅前任感。咁你當其時你同你前任係點分手㗎？就係因為屋企唔係好同意咯。屋企唔同意，跟住你屋企好有錢㗎？你靠屋企人㗎？有少少。咁我明啦，通常就係咁樣咯。嘅後面嘅事呢係發生，即係又發生咗一類型就係佢即係我前度。佢屋企人又介紹，我前度佢屋企人又介紹咗一個男，我俾佢識咗，而家佢哋交往，即係交往，即係交往。但係呢，我前任呢，咁同我即係比較，即係偷偷埋一齊咯。哥哥啊，唔好意思，我打斷你一句，唔好意思，哥哥，我打斷你一句，你係咪潮汕嗰邊噶？唔係好方便講嘛。你唔好問人哋邊度啦，嗱，阿哥哥嘅。唔係啊，阿朱茵，因為咧，廣東地區咧，佢又識普通話，但係廣東話講得唔正。唔好理佢邊度人啊，邊度人唔重要。嗱，我簡單複述一下阿哥哥嘅情況先，可能有啲香港啊、澳門嘅朋友可能未消化得到，就係佢同佢個前任嘅分開原因咧，就係因為男家屋企人唔贊成
唔認可呢個姐姐，所以佢哋係分開嘅。其實佢哋兩個係好相愛嘅。咁佢屋企人咧就揾咗個姐姐，即係揾一個而家嘅老婆同佢一齊去相睇，然後結婚。佢哋表面上就好似好恩愛，其實嗰啲個哥哥嘅心咧就係有佢個前度嘅。佢個前度咧亦都好 care 呢一個哥哥嘅。咁啊，因為咧呢個哥哥咧屋企比較有米，咁啊可能呢個哥哥主要收入來源都係要依附屋企人嘅，所以先會做呢一個動作。咁而家係點樣啊？個前任嚟揾翻你個前任有冇結婚啊？佢未有咗，佢未有，但係呢，佢同埋我講，如果佢真係作佢父母嗰邊咯，即係我前任作佢父母，電話俾咗我，叫我去嗌，即係叫我去撈我前任嘅媽媽講，我想同佢加埋一齊，但係佢即係重點，佢未知道我結咗婚嘅。我哋都係佢有幾次嘅話，我前任嘅男朋友嘅之前知道我哋之前有傾過偈，之後嘅前幾日嘅話，佢刪咗我哋嘅微信啦。刪咗你哋嘅微信？係。你前任係刪咗你嘅微信係咪？你聽講先，我前任嘅男朋友當咗我前任嘅面刪咗。佢真係攞嘅手機去刪咗我微信，大概係8點左右刪咗我微信。當時候呢，我係比較慌啊。跟住之後，第二日嘅8點，我舉手。我想問呢個哥哥，如果你當時你仲掛住你嘅前任，仲好唔捨得你嘅前任嘅情況之下，點解你同你而家嘅老婆結婚？我啱啱咪講咗咯，因為佢屋企比較電話入啊張，啱啱唔好意思啊，嗱佢係咁樣嘅，佢係因為佢要依附屋企相對嚟講有啲唔係佢可以話得到事，佢要依靠屋企人，所以會係咁做。因為我之前有個前度就係咁樣。姐姐哥哥你繼續講。之後呢，佢刪咗我前任嘅男朋友刪咗我前任嘅微信。離婚啊，朱茵。係啊，相睇結婚啦，而家嘅老婆。佢係而家就係佢個前任嘅男朋友攞咗佢前任嗰部手機刪咗呢一個哥哥嘅微信，咁你點啊？咁之後呢，第二日嘅早上，咁我前任嘅話，佢就支付寶嗰邊又聯繫埋我啦。咁呢日嘅當上個早上呢，咁我就去揾嘅，想解釋清楚，因為你知道㗎，因為我前一晚黑嘅八點左右，我哋同佢傾埋，即係比較親切嗰啲話題啊，有講有笑噶。突然間傾到半個鐘或者1個鐘嘅話，突然間佢咩信息，我都發出去啦。但係呢信息嘅話，乜嘢話題都冇有啦。突然間好似真係俾過晒咁難受咯。真係比如你同人哋傾得比較上頭啦，突然間你發信息，人哋冇覆你。係嘛？就呢日呢，我係比較慌張啊，真係比較緊張啊，各方面嘅。但係呢，我係想等到第二日早上，佢有支付寶又聯繫我啦，咁樣我又去同佢見面咗。咁樣之後呢，就乜嘢啦？咁樣再之後呢，我哋又走麗豪嗰邊，我又加翻佢之後。又走其他軟件又加埋佢啦，就比較隱私嗰啲軟件啦。而家呢又同埋嘅傾偈啊，各方面嘢啊，嗰啲問題，即係我而家嘅問題呢就係思腦啊就比較混，即係比較亂。係比較亂。你亂嘅點係乜嘢咧？我想問下。亂嘅點即係我已經係有咗家庭啦，即係對我前任硬係放得唔下。咁佢都有男朋友嘅喎，你點唔放心啊？但係我前度佢自己又講放唔低我啊。咁佢如果佢真係放唔低你嘅情況底下，佢又點解會有個男朋友呢？係我舉手。等先，你個問題佢又同我講過啦，因為佢已經到咗愛結婚嘅年紀，佢嘅年紀呢就係大概係30，差唔多31、37頭啦。屋企
逼咗屋企好急啦。企屋企嘅原因呢，無理你同邊個人結婚都好，其就我舉手屋企人就要啲 BB 就要睇埋你結婚。我舉手，靚仔，我想問你一樣嘢，如果佢屋企逼得佢好急，咁如果你前任真係咁中意你嘅，會唔會話立亂去相睇？佢唔係佢相睇呢，佢唔理相唔相睇，佢相睇而家好係咪似你咁，好似你咁，你個心仲有你前任嘅就係你點解哥哥嚟嚟，又要哥哥結婚？哥哥，等上面嗰個問埋先，等佢問埋先。你咪嘈啊我哥哥。問埋先，係我問埋先。我嗰邊係有啲嘈，我呢度，我唔緊要。哥哥，既然佢個唔係心有你，我哥哥，等陣我問多佢一個問題先。咁你而家嘅問題點喺邊度啊？我而家問題真係，我想聽埋大家啲意見，真係想或者斷咗關係，但係呢，我係想企係繼續斷咗我關係，企嘅你普通話說，你那個點是什麼？就是說我普通話就是說他就說我想斷了這關係，就是沒有這樣想了，這樣子，想重新開始這樣子，或者是怎麼，或者就是想重新開始的意思，就是現在比較亂。咪住先，你等佢講埋先啦 ，Anson，你等佢講埋先，佢都未講得出阿句，你咪舉住先等啦。就是你意思就是想說，即係你意思就係諗住繼續係同你個前任一齊，定係唔繼續？我想斷埋啦，但係呢期都並唔係好想斷嘅。即係你係想斷，但佢唔想斷。係。咁如果你唔想，你想斷嘅話，直接刪晒佢，唔理佢咪得咯。但係佢匿埋我屋企啦，我或者到時候或者我老婆或者上來或者佢上門嘅話，我就驚影響有。即係你係想斷，但係佢顛到會去你屋企，咁佢有冇去到你屋企啊？佢就冇有，就我怕咗，就驚。首先你哋已經係結咗婚噶啦，喺你哋即係你結咗婚之後，你同你個前度聯繫嘅時候，有冇做嗰啲？有。姑姑你嚟啊！前排仔都有啦，有幾次啦。死啦！咁就係你嘅問題啦，哥哥就係。係啊，其實呢，我話嘅話，其實我問題最大嘅。其實由始至終都係你自己嘅問題。係，我就係想話，同你個前女友係冇問題，因為大家去到嗰個年齡都會俾父母逼婚，呢個係好正常嘅事情。作為父母，我唔想我自己拉柴嘅時候呢，我個女仲係孤單一個，或者我個仔都仲係孤單一個，呢個可以理解，係屬於正常現象。但係你既然已經接受咗家庭嘅安排，點解你自己又要貪心，要去嘗試翻嗰一種遺憾感？你嗰種遺憾感係我依家已經有老婆啦，我已經達成咗我老豆老母嘅目的啦，而我嘅女朋友又翻嚟揾我啦。咁我喺我老婆同我女朋友之間，我就選擇滿足我自己個私心，去同個女朋友維持一段時間嘅關係。當我滿足咗我自己個私心嘅時候，我就可以理直氣壯咁樣走人，係咪啊？你既然選擇咗你嗰個相親嘅老婆，又生咗仔女，點解你仲要去理你嗰個前女友？既然佢可以喺個前男友喺個男朋友面前刪晒你嘅所有聊天記錄，刪晒你嘅所有聯絡方式，咁你大家斷咗佢咪係咯？點解又要喺支付寶嗰度掹翻轉頭呢？憑乜嘢？支付寶係佢聯繫我噶，
佢聯絡你，佢既然知道佢唔可以俾佢男朋友知，但係亦都未分手嘅情況下，佢瞞住佢男朋友喺支付寶嗰度撩你，咁點解佢唔分咗手先？佢就同我講埋個嗰啲問題啦，佢叫我再追翻佢。假如因為我之前同埋佢講，點解要你追翻佢？你已經係有老婆有仔女嘅人，你需唔需要對你啲仔女負責？點解佢可以自私到叫你追翻佢，你就追翻佢？佢而家都唔知道我已經結咗婚嘅。點解你唔話俾佢知你結咗婚？所以我係話由始至終都係你嘅錯。佢既然轉頭翻嚟，你應該老老實實同佢講，我已經結咗婚，仲有埋仔女。如果你願意做個隱形嘅女人嘅話，我可以接受。你由得佢做個隱形嘅女人，做你身邊嗰個隱形嘅小三，但係你要坦白同佢講，我已經結咗婚，我有仔女，你忍唔忍受得到？你忍受得到嘅冇問題，但係點解你唔做？點解你要隱瞞佢？你結咗婚，點解要隱瞞佢？點解要俾希望佢？點解要令到佢有啲精神失常？佢嘅精神失常係你造成㗎。先幾我覺得嗰個女嗰個絕對知道佢係有細路，有又好，冇又好。你如果係一開始人哋翻嚟揾你嘅時候，你坦白白同人講，我有老婆有仔女嘅，你願意嘅係你自己願意，唔使我逼你，佢亦都唔會有呢啲咁崩潰嘅精神狀態。再加上你哋之前係因為屋企唔允許，而你屈服喺嗰個人仔嘅底下。你唔係屈服喺你老豆老母嘅嗰個叫做道德綁架，你係屈服喺啲錢嘅腳下。你如果係有能力嘅，你擔得起頭家嘅，你做咩唔出嚟白手起家，帶住你個女朋友白手起家？你帶住你個女朋友白手起家嘛？你唔好要屋企啲錢啊嘛？你點解要屋企啲錢啊？俾咗太多啦。你既然要錢嘅，你選擇咗嘅，你就好好行你自己條路啦。你撩佢做乜嘢啊？其實哥哥，我插一句嚇，哥哥啊，其實你自己個心係點諗嘅咧？你係咪又想要出邊個女人？你又想要老婆，定係還是你覺得你個前任而家苦咩難產，你頂不順了，跟着之後你撇開他，你玩厭了，你覺得沒新鮮感了，還是回去找你老婆啊？佢依家係滿足咗佢自己嘅遺憾啦，佢唔想因為呢一個女人而冇咗屋企啲錢，是不是這樣子啊，哥哥？佢唔係為咗佢老婆，亦都唔係為咗佢女朋友，而係驚佢老豆老母知道咧，跟住就封佢經濟，冇咗副身家。差唔多就係重點啲，因為係有咗我個弟弟啦。如果唔有嘅話，我就可能就離咗或者點啦，就係可能有咗弟弟啦已經。即係出邊個前任有咗小西瓜？冇，係我邊嘅。係佢老婆，佢老婆有咗合法嗰個老婆。已經出來啦，已經大概係幾個年啦。冇錯啊嘛，嗱，我講得冇錯啊嘛，我鬧得佢冇錯噶。嚟，阿 Anson 你講句啊 ，Anson。我舉手。你講啊 Anson。講啊，我閉咪先。你前女友係我講緊。你哥哥你前女友你仲掛住你前女友？點解要同你老婆結婚？依樣第一樣，第二樣，你前女友絕對係知道你屋企有啲錢，先至會黐翻埋你嗰度嘅，而係絕對嗱，我企喺男人角度嚟講，咁你而家你老婆已經有咗你小西瓜啦，已經有小西瓜啦。你可唔可以撇清之前嘅關係？個 B 已經生咗啦，有幾個月啦。
嗱，我唔係我咁生咗你可唔可以撇清佢嘅關我先係？回答唔係老婆喺但係度係好我好呢個問題。唔好重麥我舉手，。唔係我舉手，我問一問先。你同個前女友喺埋一齊嘅時候，係唔係你老婆大肚嘅時候？你答我。絕對係。你同你老婆喺埋一齊，喂佢俾唔到嗰個夫妻生活你係咪喺嗰個時候同你個女朋友一齊？唔係你聽唔聽到阿夢遊仙境講嘢啊？而家唔聽到喎，而家你落麥再上嚟啊，可能你嗰度信號啱啱卡一卡。等陣先。好。佢係啦先嘅，嗰陣時我覺得都似係啊，應該個老婆有咗嘅時候。有咗之後做唔到嗰啲嘢，跟住阿哥哥你再連返上嚟係啦。我都覺日日都係下半身搞事啫，頂你個！姑姑你電話啊？唔係我，邊個電話？幾陣？阿哥哥你係咪因為你個太太有咗小西瓜之後，你先同你個前任發生嗰啲關係㗎？唔係喎，佢未有之前嘅話，其實我哋即係有咗我當時當我拍咗拖嘅話，其實呢段時間呢期同嘅相睇嗰男佢哋又拍緊，咁你可能我邊嘅結婚啊各方面嘢閃婚就比較快咗，即係我邊結婚啊，因為我同結咗婚大概用咗2-3個月啫。講唔好聽，真係差唔多閃婚啊，閃婚。即係再講得唔好聽啲，就比較，即係比較冇晒感情咯，就係睇屋企人嗰邊咯，再加上。我問你一樣嘢，哥哥，你結咗婚幾耐先至同你嗰個前女友孖埋一齊？結咗婚幾耐？未結咗婚，我哋都有少少傾埋㗎。即係你未結婚之前，你哋兩個已經有復合嘅跡象。即係食兩家茶禮啦，簡單嚟講。從分手之後嘅話，之前同我前女友分咗手，一次嘅話，咁尾之後再。唔好講多次，我就係嗱，我知道啦。你就係正面答，你就係正面答我。姑姑停。嗱，我想知道一樣嘢就係你同你個前度分咗手幾耐之後，你去相睇？分2023年。23年。咁尾分咗半年之後，你又復合咗。又分到去年嘅大概係6月份啊，5月份，6月份好似6月份左右。6月份識我老婆嘅，走8月15號，8月份左右結咗婚。即係你係同佢分開咗嘅期間，跟住之後係冇聯繫嘅，跟住你去相睇，認識咗你而家嘅老婆係咪啊？係。OK，咁你認識咗你嘅老婆大概2-3個月之後就閃婚啦。係。咁啊，即係意思就係你識你老婆之前，即係你同你嘅前度分開嘅期間，其實都係有一齊嘅。係。係咪有可能係你口中認為嘅分開？你同佢一上床，佢就以為我哋有復合呢？同埋你自己去。佢當時候第二次分開嘅話，我當時候同佢講，我真係唔想結婚，但係可以同埋你一齊。咁尾之後我聽唔到聲啊！我重新再上嚟啊！我話當時候。我想問下你同你前度同埋你老婆相睇呢段時間係隔咗幾多日？半個月定還是1個月？冇。6月份識咗我老婆，8月份結咗婚。哇！姑姑你上緊嗱咁樣好簡單，我哋唔扯咁遠啦。咁你而家嗱，首先你個前度咧，佢就係有男朋友，而家係咪？係。而家有男朋友，咁然後咧佢係冇小西瓜嘅，係咪？係。咁既然係咁，佢自己都有男朋友嘅情況底下，你要斷，你咪直接刪晒佢就得啦。
斷完咪得咯。問題佢唔食得㗎。我想問你佢依家想佢因為做咩？佢直接過去，即係直接過去我單位嗰邊㗎。佢去過你單位嘈未先？佢未去過嘅到單位就應該佢係發短信，即係我手機 number 個短信俾我。我真係有啲驚佢將我單位頭嘈得比較咩咯，真係丟晒架，我就未出來咯。不如咁啦，你佢當時同我前任分咗，我當時同佢講過啦，我講我唔想結婚，但係呢我可以俾錢俾冧，就係唔可以俾名分乜嘅，佢自己都講啦，你一唔俾名分乜我呢邊又催得緊啦，我就妥協家裡面的安排，求其過日子就可以啦，佢就係同我講嘅。哦。對面人又比較老實，又係古今日嘅話，佢出佢個手機各方面嘢出得比較快脆，抖音啊、王者榮耀啊各方面嘅軟件全部出埋一齊。但係呢，我哋又有其他嘅軟件落傾埋，佢可能就出唔到啦。即係揾到好多咯，同埋好講好多咯。你咁樣啦，你今晚因為今晚你叫埋你個前任一齊上嚟得唔得啦？唔得喎，佢點解呢？佢而家同埋佢嘅男朋友佢真係一齊落咗班一齊去接嘅啦。佢一般晚上9點半，佢因為上班上到9點半之後呢，佢上到9點鐘呢個前任就來到佢個檔口。咁我好想講一樣嘢，就係佢自己有男朋友啦，咁佢又要糾纏住你啦，你呢樣又驚，嗰樣又驚，你唔叫埋條女上嚟一齊傾，你真係等到佢去到咧屋企嘈啊！你情願佢喺我呢度嘈好過喺你嘅單位度嘈啦，係咪啊？佢而家佢唔係好嘈嘅，即係佢而家即係我有句話我係好老實同你講，有句話呢就係我未結咗婚，我未同埋佢講過第一點，第二點呢就係佢總我呢度冇聲，我攞去先。佢仲以為我去追翻佢。嗱，哥哥，你想上嚟解決問題咧，好簡單。你今晚咧就連你嗰個女朋友，即係你個前任上嚟，我哋幫你解決呢個問題。因為就聽日咯。我之前有同埋佢講過啦，佢講唔得，佢而家冇嘅。如果唔得嘅，我俾個意見你直接同佢講，我已經結咗婚啦，仔女都生埋啦，跟住我哋互關或者係互刪信息啦，就可以係嘛？點解你唔可以傷害佢啫？即係你憑乜嘢唔可以傷害佢？即係我問你，中意你唔可以傷害佢，你就傷害自己。呢個係好現實嘅，你唔傷害佢，你就會傷害你老婆，傷害你個家庭。你唔傷害佢，就會傷害你自己。你傷害你自己唔係單憑你一個，係你啱啱生咗仔女嘅老婆。你知唔知產後抑鬱症啊？你知唔知產後抑鬱症係會令到一個人睇住講嘢，姑姑。隨時咩㗎？今日彈到阿媽唔認得啦佢。你知唔知產後嗰個抑咩鬱係會令到一個女人隨時咔嚓咗自己㗎？你想唔想嗰個 BB 一出世就冇咗阿媽？喂，等我講兩句啊！講啊！喂，我聽咗咁耐咧，我覺得呢個哥哥咧真係攞唔出一個男人嘅勇氣出嚟解決問題，又鹹又怕痛。我覺得真嘅，我覺得佢咧下邊又痕又屎又難忍。唔係啊，係又鹹又怕痛啊！你既然揾到，你既然佢係你嘅真愛，你當其時點解唔堅持咧？而家啦，你屋企逼你係要結咗婚，改變咗呢個現狀啦，咁點解你唔好好面對家庭咧？點解你要喺？其實佢兩個人都有問題啊，俊賢，佢兩個都有問題。我知，你聽我講埋先。其實係個男人問題多，就係咁啦。即係好簡單，點解你喺愛情入邊你選擇咗搖擺，而俾咗一個不確定嘅俾你自己咧？就係咁咯。咁而問題出現咗啦，咁你應該係要諗到，你應該要承擔嘅責任同埋解決呢個問題啊嘛，係咪先？佢當其時揾你嘅時候，你控制唔到阿碌嘢痕，咁你家陣你咪親自將佢毀滅咗佢係啦，呢段感情啱唔啱啊？你控制唔到碌嘢，咁你冇計喎。你
你發個信息俾佢，係咯跟住發埋你個 BB 嘅相俾佢，然之後發埋你個結婚證俾佢。其實你發個朋友圈得㗎啦。其實我覺得好簡單呢件事。咪就係啦，你同佢講我結咗婚啦，我有咗仔女，你咪算咯。你好簡單，你斬斷個情根，你就同佢講。唔係你聽我講埋先，我講完我走落，真係唔得閒。搖擺緊啊！嗱，我講係咯，你只能夠兩者擇其一，好簡單。啊呢位哥哥，你既然帶得個箍啦，咁你就要喺呢個圍城入邊㗎啦，係咪先？你仲想食兩家茶禮啊？冇可能咯喎，遲早會爆嘅呢樣嘢。好啦，我冇嘢講啦，拜拜。兩家茶禮啊，振義，佢依家係要立貞節牌坊，要條女自己走啊！佢依家驚條女咁所以就係去佢單位佢嗰度做男人，佢肯定要走出第一步啦，係咪先？你有乜可能人哋會？佢既然有男朋友，咁你肯定要狠心啲噶啦。你唔對自己狠心，人哋對你狠心噶啦。人哋對你落手噶喎，哥哥。你依家所有嘢都係維護你自己嘅利益，維護你自己嘅面子，維護你自己嘅最大嘅得益處，而要個女仔自己放棄你，你又唔肯同人講你結咗婚，你想點咩？呢個哥哥咧，可能呢個哥哥咧，可能家庭係有啲錢嘅，咁就其實咧，我係咁樣睇嘅。就算你屋企有錢都好，你追求你嘅真愛，我覺得真愛先係無價嘅。咁我冇其他嘢啦，拜拜啦。 15，你講啊15。嗱，阿哥哥，即係咁樣啦。你講咁耐，無非都係兩點，你既要又要，你有冇諗過你依家做嘅嘢係傷害你老婆仔女？再加上如果你係繼續同你前女友係咁樣落去嘅話咧，唔單止你失去你老婆、你仔女，仲有失去埋你家，即係失去埋你老豆老母嘅信任，你分分鐘一無所有嘅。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呢層真係未有諗咗喎。哥哥你幾大啊？今年就係27啦。今年27歲。27、28啦。哥哥嗱，我個人建議啊，未玩夠啊！一個想斷嘅人點都會斷，冇得驚呢樣驚嗰樣。你作為一個成年人，你係人哋老公，你係人哋個仔女，你係人哋嘅老豆，你要有膊頭。如果你既然你個心真係放唔低你個前任嘅情況底下，你點搞你而家個老婆？你話你冇感情，你冇感情，咁你又點解要搞你而家個老婆？點解你條病要篤入去人哋個窿度？當時候可能唔好揾藉口，你作為一個男人唔好揾藉口，你有擔當。嗱，我想嚟講一句答落去。聽咗各位老師講個問題，佢嘢我想講嘅係，如果你等佢講埋先。咁細我而家同佢講，即係或者我同佢男朋友講呢？阿宇你哋講先。我想講你自己都搖擺不定噶，你嗌人哋去放棄你，你自己都唔想放棄人哋。你又聽不到啊？我聽不見，我退出吧。我想講你不用退出了。阿宇佢嗰度佢講嚟講去都咁。阿哥哥，我個人建議，其實啱啱咁多朋友仔講一樣嘢，其實我可以直接簡單了當俾兩個建議你。一，你夠膽做夠膽認係咪？你就如果你係諗住自己嘅老婆諗住個家庭嘅情況底下，你就直接同佢一句留言一句，我哋以後冇聯繫，我有家庭啦，跟住全部刪晒佢。佢點揾你都好，你唔好理佢。呢個就係一個態度。你唔好講驚邊個驚咩嘢。第二就係可以幫得到你嘅話，你就叫佢連上嚟。你可以今晚連，可以聽日連。我夜晚9點半鐘開播，下午1點鐘開播，你自己去選擇。你連得上嚟，我哋就為咗你啱啱出世幾個月嘅細路仔而幫你嘅啫。我話俾你聽，唔係幫你，係幫你個細路仔嘅啫。因為我自己都係個阿媽，我幫你個幾個月嘅細路仔啫，唔係幫你。你要分清楚。如果你自己仲係咁樣壓下嘅情況底下，神都幫你唔到。
仲有一樣嘢我想講嘅係，你點解要揾人哋嘅男朋友？你揾人哋嘅男朋友同埋一樣嘢，你唔好揾人哋嘅男朋友，因為呢個係你同你前度嘅事。你揾人哋前，我話俾你知，如果你揾得人哋嘅老公嘅情況底下，你揾得人哋嘅男朋友嘅情況底下，你嘅前度就會揾你老婆，雙向嘅。佢唔知道我結咗婚喎。咁啱啱咪就俾兩樣嘢你咯，你話以後我哋佢聽唔到噶啦，佢聽唔到，唔同佢浪費咁多時間發啊！個朋友圈就得啦。佢聽唔到噶啦，嗱哥哥，我啱啱已經俾咗兩個意見你噶啦，要麼佢聽唔到噶啦，佢依家只係聽到聽到我講嘢噶咋，唔同佢再囉嗦咁多啦。嗰啲全部聽唔到噶。嗱，費事連嚟連去啦，又嘥佢1蚊雞啦。哥哥，你要麼你就直接留言同佢講，我哋我們以後不聯繫啦。跟住之後咧，你就刪晒所有聯繫方式，佢點揾你都好，你都唔好理佢噶啦，直接拉黑刪除。第一個意見，第二個意見就係、要麼你就今晚9點半，你同埋你條女前度一齊，你可以私聊同我約時間，即係你話聲我知就得噶啦。咁跟住之後，你叫埋你個前度一齊上嚟，你哋可以匿名，有乜嘢講清楚。如果你上得嚟我直播間嘅情況底下，我哋幫你唔係幫你，我哋只係幫啱啱出世嗰幾個月嘅小朋友嘅啫，明白我意思未？明白晒啦。係。係嗰陣啦，你係私聊啦，頭邊。你私聊我啦。好。我講兩句嘢得唔得啊，靚仔？唔好走住，唔好走住。佢聽唔到你講嘢聽唔到你講嘢㗎，Anson，你講得再多佢都係聽唔到。佢已經卡咗咪㗎啦，佢只係聽到主播講嘢㗎咋，我哋全世界講嘢佢聽唔到㗎。即係其實我想講一樣嘢啊，其實如果佢女朋友真係中意佢愛佢嘅，會唔會揾個男朋友？第二，其實我想問嗰個哥哥嘅，即係你而家已經結咗婚又有細路，你想唔想對呢個家庭、對佢老婆、對佢細路負責先？係咪先 Anson， 你啱啱即係你依家想問佢啲嘢咧，我哋啱先已經講過無數次啦。你一直喺度重複緊我哋嘅問嘅問題啊！嗱，我頭先有電話入啊，我頭先有電話入聽唔到啊。係啊 ，Anson， 你下次咧，如果你要問重點嘅話咧，你盡快喺度講啦。你即係我覺得你係有啲囉嗦啊，電話入啊，唔好意思。你度有啲卡 ，Anson，你度卡。